解男人就係咁簡單？人生入邊一班愛大家嘅人喺一齊，我覺得好 refreshing 啊！幾痛都要講出呢一句。要搬走大學後咧，我就唔會支援佢噶啦。大家好，歡迎嚟到私家四個。咁睇到喺身後嗰個景況啊，咁就知道咧，我哋又嚟咧啲 nature 啦，今次係 cottage 嘅。咁喺呢3年入邊咧，我諗嚟 cottage 啦、glamping 啦，加埋 camping 咧，我估計20次。想透過今集咧，同大家講下究竟咁多次嚟講啦，我自己名單入邊咧，一 book 呢啲嘅 site 嘅時候，有乜嘢係必須要嘅？其實去 cottage、去 glamping 同埋去 camping 咧，有啲乜嘢唔同？私家家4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嘅經歷，我哋兩公婆嘅活動、夫妻關係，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私家4個。咁啊，再講一次，我唔係專家，但係咧，我係一個4個小朋友嘅爸爸，用啲身份咧去講今日集嘅。其實戶外嘅所有嘢 ，cottage 啊、glamping 啊、camping 都好中意嘅，好中意大自然。第一，望住大自然咧，覺得自己好渺小啊！渺小咧唔係一個貶義詞嚟嘅，係睇通咗好多事咧係唔能夠控制，控制到係自己嘅。咁可能咧控制自己態度咯，控制自己脾氣咯。每次見到啲雲啊，夜晚睇星星啊，望住火啊，望火車可以望3個鐘啊，我覺得好 refreshing 啊！好多嘢梳理翻，做翻自己 refresh 翻個目標咧，再出發咁樣。第二個原因就係小朋友啦。咁去咗大自然咧，其實好多嘢俾你 train 嘅，包括咧即係可能係連日常有嘅嘢，即係當你嘅生活咧 disturb 你少少咧，其實你要重新適應個 mode，變翻有少少戰鬥力咁樣啊！嚇，你張床又唔同咗，你要用嘅 pen 都唔同咗，甚至有時簡陋得嚟咧，你要起個火都要自己起嘅，揾水都要走去斟嘅話咧，佢哋咧包括我自己都會 appreciate 翻本身你有嘅嘢，唔會 take it for granted 咯。當有唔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心態咧，凡事會多咗個 list 去感恩。當你感恩人咪開心啲咯，都 more approachable 嘅。希望我仲係啦，即係雖然我同我老婆嗌交嘅時候都係好唔 approachable 啦，in general 係 approachable 咗啦。大自然接觸多咧，我覺得冇咁驚蛇蟲鼠蟻。咁當然咧要識分有毒冇毒啊，污唔污糟啦。喺呢個 cottage trip 嚟講咧，我哋經過好多田野，冬天㗎啦，啲牛出晒嚟嘅，一大陣味咁樣。咁我都教佢，咁其實大自然係咁嘅，即係呢種係其實 organic 嘅呢啲味，係咪？有時啊經過啲廢氣啊、工廠啊，嗰啲味冇味㗎。但係嗰啲有毒嘅 toxic 嘅喎，我只覺得回歸翻大自然係唔會有嘢錯到去邊嘅。cottage 嚟講咧，我唔係好介意佢嗰個樣貌，咁我介意啲佢嘅地址同配套多少少。課我字嚟講咧，最緊要係俾我用佢12伏呢個插頭，有條咁嘅線 bonus 直情。咁我咧用嚟做咩咧？叉嗰部 Tesla， 成個夜晚叉100幾個公里咧，已經可以去周圍嗰啲嘢食咧 park 啊、zoo 啊，周圍行，咁就安心好多咯。綠色啊，咦有紅色嘅？唔知點解差唔多變紅色嘅。最好有一個嘅 SPA 啦，咁啊通常而家 cottage 都會包一個幾細都有個 SPA，咁我細路仔好中意水嘅，咁所以咧如果冬天嘅話特別需要個 hot SPA 啦。好熱喎，啲水真係好似出晒煙咁喎。一定有個 fire pit 同埋燒嘢食嘅地方，最好唔係有 gas，就咁有個 fire pit 咧俾我去燒啲木頭。室內都有個真係燒木頭嘅爐啊，煙多有個火爐咧，真係 bonus 嚟嘅。最好咧就係真係揼木頭嗰啲嘅火爐啊！有一次就係咧黑仔旅行團咧 Tesla 死機嗰次嗰間房係火爐啊！嗰陣時我唔識燒木啊，諗翻轉頭真係好蝕灼啊！同埋 glamping 就必備啦，望住啲木喺室內喎，係好溫暖好正個感覺。咁如果同一班朋友去咧就唔同啦，咁可能會着重翻一啲燒嘢食啦，同埋室內嘅廚房個吧台有幾大。今次 cottage 咧係好適合一班成年人咧，啲細路仔瞓咗覺嘅時候去飲酒啦，玩啤牌、玩撲克，然後一路傾偈傾心事。平時你話就算同我妹咁啊，同一地方住嘅啦，都唔會約出嚟傾心事啦。呢啲時間就好自然咧，大家會去傾偈咯。地址方面咧，我覺得至少一定要背靠一個湖先，背靠一湖咧冇死錯人㗎啦。夏天直情有個艇仔可以出嚟啦，春天、秋天可以釣魚，冬天咧都有個大個湖㗎，咁啊好多嘢可以做嘅。地點重要就係咧，有啲人去 cottage 咧要出一出去咁樣。如果佢係3個字至最遠啊5個字咧，係有個鎮仔，個鎮仔一定有佢歷史嘅，咁咧其實係一個 bonus 嚟嘅。我覺得 cottage 咧係最容易上手嘅，咁咪咧其實佢成間嘢喺晒度，啲設備齊全，廚房有齊所有你要焗啦、蒸啦、焗爐嗰啲盤有成6個嘅，刀啊、Chinese 嘢都有晒嘢喺度嘅。
咁所以你要煮乜咧都係齊晒嘅。你游水有毛巾，雪櫃唔使帶，帶電池唔使帶。啱啱呢個 cottage 嚟講啦，個嘅 owner 包埋一紮嘅木頭，點火 starter 喺晒度。咁我冇問到之前，因為我唔使帶咁多。整體嚟講 cottage 要準備嘢係少好多，其實係真係入去超，但係通常就係會比較貴啲啦。價錢視乎佢有幾大啦，有幾新幾靚啦，同埋佢地點喺邊度啊。越揸得遠，通常越平啲嘅嚇。不過咧都係比較貴。咁今次嚟講咧就係5000幾蚊成間屋。如果每個人分大人當一個單位，小朋友當0.5單位，就每個大人應該係200零蚊鬆啲，3日2夜 OK 咯。其實係算平嘅，比之前我去過 A-frame cottage 咧係貴好多啊！嗰個直情係住喺巴黎鐵塔隔離咁貴。camping 咧就係另一個極端啦，要帶嘅多好多啦。我一集同大家分享過嘅，有個雪櫃啦，有個電池啦，有睡袋啦，可能你仲有啲嘅保暖或者係隔凍嗰啲嘅地鋪啦，1-2塊 top 啦，咁仲有無窮無盡嘅嘢食啊，燒烤要帶炭啊，打邊爐要帶爐啊，嗰個 gas 啊，垃圾袋啊，毛巾啊，牙刷啊，水源啊，水源一大問題，乾淨水、洗碗水係咪裝定晒？真係 wow camping 咧都幾大鑊。咁但係咧就係要透過呢方面去 appreciate 本身有嘅嘢，有少少敬畏一啲嘅就話原來。人生入邊冇電冇水嘅話咧，你其實係完全生存唔到嘅。咁咧，我覺得 camping 可以做到訓練到，唔需要依賴咁多電子器、電話、電腦，你可以生活到而開心呢樣嘢咯。然後再諗埋住宿問題，可唔可以做帳幕啦？帳幕就接地氣，嗰啲地氣有蛇蟲鼠蟻，咁啊真係驚啲嘅嚇。咁所以咧，你係一定學習到好多你平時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嘢咯。仲有個好處嘅，好平，頭間20幾蚊一晚，成個 campsite 俾你有水有電喎。最奢侈嘅電嘅暖氣好取電㗎，你就係插落 campsite 度，包埋熱水沖涼，廁所都算乾淨嚇，沖涼係好乾淨嗰位。咁成家人衝入去瞓，一架車坐到5個人咪5個人，7個人7個人咯。我覺得 glamping 咧 more of a cottage 㗎啦。因為咧，其實佢係扮有個位俾你燒木，其實準備晒嘅。佢有個位俾你煮嘢食，譬如日本嗰啲咧，佢幫你切好晒嘅。咁當然啦，加拿大嗰個冇，不過咧你可以包廚師嚟都得㗎，你俾錢咪搞得掂咯。沖涼凍啲啦，熱水遲啲嚟啦，暖氣要開耐啲，一樣咧好住得下人，係酒店咁嘅嚇。我去加拿大嗰個 glamping 咧，你唔燒木咧係有凍少少嘅，不過佢都有電氈啊去鋪俾你嘅。如果燒木咧好熱。所以咧有一定嘅能力俾你做踏腳石去試下自己係咪可以做到 camping 做嘅某幾樣嘢咯，包括你唔請廚師，你要煮嘢噶嘛，出邊有個爐俾你，有得燒火啦，入邊要諗下點樣取暖啦，咁佢價錢咧就又係去到中間，最平嘅可能1000蚊加幣咁樣咯。咁日本嗰個望河口湖嗰就唔使講啦，嗰個就貴啲，但係都好相宜噶啦。佢個價位係 cottage 同埋 camping 嘅中間，偏去 cottage 噶啦。我覺得所有小朋友家長咧，一定要無限去 camping， 特別喺小朋友13、14歲前咧，佢仲可以跟你嘅時候咧，係最後嘅機會俾佢獨立訓練佢，加上佢多咗個興趣。總之任何正常興趣咧，我喺10歲前咧俾晒佢嘅，務求佢 teenager 嘅時候咧，多啲機會佢嘅興趣係正常嘅，你明唔明白？如果你都唔識嘅話，咁你就要 glamping 開始。glamping 咧，你可以從呢個取暖嗰度去學習，同埋煮食嗰度去學習。嗱，係野外煮食喎，雖然佢呢個廚房嘅，但係用野外嗰個 pit 去煮嘢食。咁如果達至到嘅時候咧，可以試下 camping 嘅豪華版或者短嘅版本，3日2夜咁樣。你信我，別有一番風味。尤其是咧男仔咧，即係望到木咧就好中意摧毀佢，係咁抌啲樹枝啊、樹葉啊，佢哋就幾個鐘㗎啦。即係男人就係咁簡單。咁女嘅我都照帶佢，因為佢都要知同一樣嘅嘢嘛 ，nature 啊 ，appreciate 你身邊嘅嘢啊。翻到屋企你會發現咧，小朋友咧會 appreciate 好多你啊。我覺得歐多冇4場嘅，Joey個妹啦，視光師啊，佢都講啊，有調查顯示啊，你喺陽光底下多啲嘅小朋友咧，佢眼嘅疾病少好多啊。大個 cottage 係完全冇難度嘅 ，cottage 係酒店咁樣，少少同酒店唔同就係你冇人幫你 check in 啦，你真係要煮飯食咯。如果你飯都唔識煮就大鑊啲啦嚇，真係。好似我幾年前我咁樣啦，疫情之前我就唔識煮飯嘅。如果真係 wild camping 咧，下一步我做嘅，我唔係好擔心水源，因為我做咗功課。我唔係好擔心大小二便，因為喺 wild camping 更加易處理啦，係咪？你有幾個做法啫都係。咁但係咧，我比較擔心係蛇蟲鼠蟻、動物嗰啲。bear spray 我幾時都帶㗎啦。好多人咧一生人咧都撞唔到啲紅人嘅，但係有好多人咧一生人撞嗰次紅人咧，就係嗰一生人完結嗰日。
同埋有支長槍，等我訓練多少少啦，可能安全啲。如果唔係冬天去都得，冬天咧少好多，唔好話冇啦，少好多嗰啲動物喺度嘅嚇，即係熊嗰啲啊嚇。咁呢啲真係唔好啊！突然間有咩意外係咪？咁所以我係驚呢啲啊，反而嚇。趁住咧小朋友都未好大啦，或者我自己要求佢幾痛都要講出呢一句，要搬走大學後咧我就唔會支援佢噶啦。咁喺之前咧就盡量留低啲回憶。講真，真係無論做乜，一班愛大家嘅人喺一齊，其實咧冇嘢會出錯嘅。喺個 camping入邊咧會好多問題啦，面對晒嘅。其實嗰啲問題你望翻轉頭好少嘅，呢啲都係屬於回憶一部分咯。去嘅地點啊、唔同形式啊、唔同嘅組合啊，其實咧就會有啲火花發生嘅，真係唔一定要哇好貴搭落去。而我因為拍 vlog 咧，其實真係主要都係咁樣。我自己拍完 vlog，我小朋友都睇。佢記憶咧係好好多，亦都係一個回憶俾自己。而家睇翻2-3年前嗰啲片咧，佢哋好開心咁笑嘅。我會覺得佢結婚嘅時候咧，我攞到呢啲片出嚟俾佢咧，係做到自己一個好好嘅爸爸嘅本分。呢個 channel 繼續啦，同大家分享湊4個小朋友、兩夫妻要營運嘅關係啦。我哋冇一集特登講醜陋一面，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嗌交，有好唔開心嘅時間，係要營運嘅。你唔可以就咁攤喺度嘅，要栽培、要栽種，同埋自己個身體亦都係冇咗 quality 嘅身體，真係。生命有幾長都冇乜意義。如果中意今集嘅，記住俾 like 俾 share， 或者有任何補充咧 comment section 咧一齊吹水啦。未訂閱嘅記得撳埋訂閱啦。如果大家都想學下基礎投資知識，歡迎訂閱我另一個頻道，我要做富翁啊！4加4個，下次再見大家，拜拜。在，尽在，永在一生。